如果你喺內地，你有翻咁上下嘅話，係唔想過嚟啊？呢個係事實㗎，因為畢竟你離開屋企啊嘛，你離開屋企，離開小朋友，你過嚟之前，你係對上啲一個即係你一世係對上自己屋，仲係對另一個我哋本地嘅宗教，或者對你哋本地嘅宗教，然之後之後俾啲人帶到去明年咁樣啊，即係等於應該係我哋嘅下線咯，應該係咁當時你遞簡歷嘅時候係幾月發生嘅？遞簡歷好似係3月嘅，今年3月定係上年3月嘅。嗰反映你係幾時過嚟？ 7月中係我帶咗簡歷，都埋辦證，都埋所有，好似係3個月搞掂，係好快，係好快。因為你即係喺呢個過程中，你有冇話比較經歷過咩嘢？你首先要有一個轉變，就係內地嘅節奏同埋香港肯定係唔同，但係你就要慢慢去適應翻香港嘅快節奏，同埋咧，如果你諗住話過嚟做嘢喺中國。對於你嚟講，你一份工啦，咁其實佢係會比內地更加辛苦啲。但係如果你諗住辛苦咧，佢個回報係一定係會比內地好啦。其實對於你嚟講，過嚟呢邊係咁辛苦啲，但係你個收入係會比內地好，因為你依家內地嘅市場係好難做珠寶行業。好似我哋做珠寶嘅話，你要有消費先至有收入。如果你諗住係喺內地嘅話，依家嘅收入太低啦。咁你係俾一種咩情況咧？係話想過嚟香港？就係覺得內地嘅經濟越嚟越差，越嚟越低，你嘅收入低咗，但係你個開支唔低得咗，你必須要過。即係覺得收入同埋支出唔成正比咯。係啊，支出得多。你喺內地嘅話，可能珠寶行業佢嘅時間或者佢個工作或者佢個步伐會慢啲、舒服啲。但係你諗下，如果你喺嗰個城市，你連你個開支都維持唔到，你就即係覺得內地就係應喺呢一個行業已經係比較險戰，已經去到頂，你根本好難做得到，好似早前嗰幾年嘅放入貨。如果你諗住想真係捱得到嘅話，其實你過嚟咧唔算話差，但係適應翻嘅節奏就其實一樣。你家朋友相處你有冇話咩比較特別？即係建議所有我哋嚟嘅話咧都係一樣，少說話多做事。你包括邊一個社會都係一樣。畢竟你係喺內地過嚟做工嘅話咧，你話一啲都冇就冇可能噶。畢竟你係過去人哋個地盤入邊去同人哋去搵食，喺人哋個兜嗰度搵啲過嚟俾你自己食嘅話咧，肯定會有少少噶啦，睇你自己心態咯。都係講句，去到邊度個環境都係少說話多最好，即係唔會蝕底嘅。咁其實都係總歸嚟講都係一變相人差都係，因為你邊度都係肯定要養嘅。你去邊度，你喺屋企你一樣要養，就係喺屋企養小朋友嘅，就係我哋個收入，我覺得我唔夠養我小朋友，先至會選擇出嚟。如果係我哋都話啦。如果你喺內地，你有翻咁上下嘅話，係唔想過嚟啊？呢個係事實嘅，因為你畢竟你離開屋企啊嘛，你離開屋企，離開小朋友，你始終會有一個取捨，咁就冇辦法陪到啲小朋友。係啊，所以你一放假有時間已經最後再問一問，即係如果你有親戚朋友啊，或者係身邊啲朋友，佢見到你過嚟，確實搵到錢啊，咁佢哋都想過嚟，你會唔會推薦佢？會一樣會推薦我哋。因為你依家去到我哋個年紀，上有小下有大下有小，你要孭起個責任唔係低唔少噶嘛。